呢個係第一集啦，咁講有關我呢個公仔嘅設計嘅。咁咧呢個公仔嘅設計咧，其實我係即係好多年前買咗部 iPad Mini 啦，咁喺上面咧用佢一個 Apps 咧去畫咗呢啲咁嘅 3D 公仔，然後就當時我都唔知咧可以 3D print 嘅，但係咧之後原來佢可以 export 到個 file 咧，咁可以俾我用 3D printer 去印翻啲公仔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咧，係啦，個主角嚟嘅。咁個頭咧就之前買咗啲新嘅顏料咧，咁試油啦，咁油咗藍色。其實咧最原先嘅設計係綠色嚟嘅。佢好得意嘅呢個 Apps， 不過即係而家識咗用啲 3D 嘅即係設計嘅軟件之後咧，我覺得係有需要將佢咧重新改造，因為咧你見呢個公仔其實佢企唔穩嘅，係啦，我加咗少少嘢咧去改裝嗰隻腳咧，佢先企得穩。呢幾個公仔都未上色啦，呢個係戴頭盔嘅主角啦。咁以前都有畫過啲要低 B 嘅4格漫畫係俾佢嘅，不過就太低 B 啦，唔想再攞翻出嚟俾人睇。呢一樣嘢其實係幾年前做㗎啦。咁今次講翻咧，2019年咧，對於呢一個公仔試畫咗個簡單嘅漫畫啦，咁完全冇對白嘅。咁我俾過即係一啲同事朋友睇咧，佢哋都唔係好明個故仔講乜嘅。咁簡單啲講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我揭咗一次俾大家睇先。咁一開始有個星球啦，好似地球咁，佢有個衛星啦。咁你見到咧呢一隻其實好似蜥蜴咁嘅物體咧，佢識噴煙嘅，佢喺棵樹嘅樹枝上面啦，望住即係睇緊風景啦。咁你見到有啲雀仔喺度飛下飛下啦，咁有雲啦。佢噴嘅煙咧就係啦，你見到佢即係走咗一個方向，有個口喺度吸緊啲煙。然後呢度咧主角就登場啦，主角咧其實就擔住啲樹枝咧。喺度即係好似放緊狗咁樣啦，咁佢係吸咗佢放出嚟嘅煙嘅。其實就係個主角咧，佢可以咧即係吸一啲氣體啦。咁呢啲氣體佢放出嚟咧，其實係會有感情會有一啲即係佢親身嘅感受，就好似咧其實我可能對一件事有感受啦，或者我對一個風景咧有啲乜嘢。即係感覺啦，咁我哋會用言語溝通嘅，咁佢哋咧其實就可以透過咧氣體去即係傳播呢啲信息嘅，就好似我哋講嘢咁樣，係啦。咁然後你見到佢放低咗呢一隻蜥蜴咁嘅生物啦，咁呢個樹枝咧其實佢都同呢啲生物一樣咧，佢有一個共通點就係佢哋識即係透過呢啲即係呼出呢啲煙咧去。即係溝通啦，咁最後落到嚟呢幅圖啦，你見佢成棵樹咧都會放煙嘅，最後佢就飛走咗啦。然後嚟到呢一頁咧，呢一頁咧你見到係啦，有個金字塔嘅物體啦，咁主角咧就飛咗去一個入口搭 lift 啦，然後咧下一頁咧就落到去，即係佢去咗另一層啦。就見到即係佢老豆咧，就喺度即係整緊嘢啦。咁整緊啲乜嘢咧？咁你見到有個好似電腦咁嘅物體啦，係啦，有隻生物咁嘅物體啦，後面有啲氣孔嘅，都係識噴煙嘅。咁佢老豆都係識噴煙嘅。然後下一頁咧就係一個生命誕生嘅即係過程啦。你見到有一嚿咧好似飯團咁嘅嘢啦。咁啲煙咧包圍咗佢之後咧，最後佢就變咗一隻好似老鼠咁嘅物體出嚟。咁你見到有老鼠咧，其實佢個頭咧頭頂有啲即係氣孔啦，都識噴煙嘅。係啦，咁呢個老豆擰轉身啦。咁主角見到佢咧，即係整一隻新嘅生物咧，都好興奮。咁佢都噴咗啲煙出嚟。呢啲都係有情感嘅嘢嚟嘅。咁然後咧，佢老豆仔見到佢咁興奮嘅，掟咗隻。即係呢隻老鼠嘅物體咧，即係同佢玩啦。
咁下一頁啦，佢老豆咧就即係叫咗主角咧就一齊去探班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哋入咗一個地方咧，入面咧有啲機械臂啦，呢度有一個監察室咁樣物體啦，呢個好似lift 咁嘅門啦，然後呢度有架飛船，係啦。咁呢一紮咧就係即係主角佢哋啲僆嚟嘅，就其實個 concept 就好似 Minions 咁樣啦。Minions 咧佢哋就有一紮即係幫一個科學家去做嘢咁嘅即係生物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架飛船啦，其實係呢隻嘢嚟嘅。佢終於發現到即係主角同佢老豆嚟咗啦。咁再下一頁啦，你見到即係佢哋一齊都覺得好興奮啦，見到即係有人嚟探班，但係忽然之間佢哋望到啲嘢喎。呢個係主角老豆嚟嘅，唔知咩事啦。你見到咧有一嚿嘢飛緊埋嚟，就吸住咗主角老豆個頭，然後咧就掹走咗佢。咁呢一隻新嘅生物梗係好驚啦，咁啊彈走咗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你見到呢一頁咧，就係即係捕捉個過程啦。你見到嗰個咁嘅有一個夾啦，我睇翻先，係啦。呢個夾其實係夾住個頭盔嘅，係啦，夾住個頭盔咧就係唔俾佢噴煙啦，係啦，去影響到即係捕捉佢嘅過程啦。咁其實咧本身隻嘢咧係隱形嘅，所以大家都睇唔到。咁你見到咧呢度有啲閃電咧，就係想表達到佢係由一個透明變做一個即係現身嘅過程嘅，係啦。但係咧好搞笑嘅就係咧，主角見到咧第一時間其實唔係好擔心佢老豆俾人捉，而係咧佢好興奮，因為佢見到機械人係好新鮮嘅。呢一個就好似一個扭蛋嘅設計啦。咁個機械人就即係掟咗佢老豆入去佢身體入面咧，就即係禁錮咗佢啦。咁咧跟住呢一格咧就係講個機械人咧去即係逃出呢個基地嘅過程，係啦。你見到佢就即係做一個跳躍嘅動作，就飛咗出宇宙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咁樣落嘅。飛咗出宇宙啦，然後呢度咧，佢哋就個機械人就去咗一個即係類似 UFO 咁嘅物體去逃走啦。跟住呢一頁咧就係講即係主角啦，同埋呢一班跟班咧，即係佢哋受到呢個機械人逃走嘅時候嘅影響。咁啊，因為佢哋產生咗好多碎片啊跌落嚟啦，有唔同嘅反應啦。咁有逃走嘅，有跑嘅，係啦，跟住有個就發呆咧，但係都好好彩冇俾嘢揼中嘅。咁但係其中一隻咧就即係走避唔到啦，就俾嘢係啦揼中咁啊，扁咗啦，就好似你玩 Mario 咧，你即係中咗敵人嘅攻擊之後就變細咗啦，就變一個好似飯團咁嘅物體。咁主角咧佢哋都即係好傷心啦，然後你見到主角咧就用咗佢老豆一樣咁嘅能力啦，去嘗試去救佢嘅。咁跟住你就見到咧呢一度咧就好似嗰個生物嘅誕生嘅過程，即係嗰隻老鼠嘅誕生過程。咁啊啲煙圍住咗呢嚿咁嘅飯團啦。咁你見到佢開始成翻型咯，但係咧由於主角咧佢係未有佢老豆咁成熟咁運用佢嘅超能力嘅。咁啊，見到佢其實變咗個豆丁嘅版本。咁佢啲同伴梗係喺度笑佢啦，因為同佢個樣原本係即係爭好遠嘅，一個係好成熟嘅樣，一個就係一個低 B Minions 咁嘅樣。跟住咧就講佢哋咧搭咗佢哋即係自己嗰架飛船啦。咁啊係呢個唔知發呆咁嘅過程啦，係啦。咁佢哋個 monitor 就跟蹤到佢老豆嘅飛躍，即係俾人夾咗去呢一個咁嘅星球。咁佢哋都嚟到呢個咧星球嗰度咧，諗住救佢老豆嘅。咁呢個就係個星球咧一個地圖啦。其實個 concept 就好似咧，即係你打 Mario 佢有個世界啦。咁中間梗係最勁打大魔王咁嘅
即係城堡咩地方啦。咁其餘嘅地方咧就係你進入去冒險嘅地方嚟嘅。咁你見到其實喺呢個島入面咧係存在住好多敵人嘅。咁啊有個好似樹咁大嘅巨型機械人啦，咁喺個森林入面啦，有一紮即係卒仔啦。咁呢啲都係卒仔啦，但係識飛嘅。好，咁啊個古仔個 concept 就到呢一度。咁啊呢一個就叫做 Mr. Similo 大冒險啦。Similo 中文就叫西米露啦，都幾低 B 嘅呢個，但係我覺得幾好玩嘅呢個 project。講翻啦，呢隻嘢未出場嘅。呢隻嘢咧其實就叫 Mango， 中文其實叫芒果。咁佢哋兩個嘅組合就叫芒果西米露。係啦，會唔會有下集咧？其實呢一個係試玩版嚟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有機會咧，可能會仲做得好啲，再畫過啦。咁呢啲會唔會用得翻咧？就唔係好知啦。可能因為重新畫過又好辛苦。係啦，咁咧係啦，講到咁上下啦。不過我而家睇翻，其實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咧，之後我先發現到咧，其實呢度嘅時候其實我唔係好識分鏡嘅。咁但係就係畫咗呢一篇之後咧，我睇翻另一本即係我畫嘅另一個漫畫咧，喺2019年畫嘅，就係有關我機械人個 project 嘅。咁嗰啲分鏡係冇呢個做得咁好嘅。咁呢一個我其實都唔係啦，即係其實畫畫下就覺得呢個咁嘅結構會好啲啦。咁其實好多漫畫你見到佢係咧分咗3節，咁樣去閱讀咧係會係啦，即係咁樣分咗3節咧，係啦，咁樣嘅結構咧，其實係閱讀起上嚟係舒服啲嘅，同埋你用嘅空間咧係會用得比較完善啊，即係比較多咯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好多都係分3節嘅，咁當然啦，其實應該有啲呢啲係應該要縮翻窄啲，呢啲係大啲，咁樣會更加好睇啦。咁啊，都係一個有趣嘅學習嘅過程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呢一段 video 講到咁多啦。咁如果你有啲乜嘢即係建議啊，或者你覺得咦都唔錯喎，咁你不妨留言俾啲 feedback 我。咁呢啲咧，第二時我可能會即係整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就擺上去即係分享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到呢度啦。咁呢個第一集，咁啊之後會講另一啲 project 嘅。